OK，不妥诶，个对戏我当你担保你喏诶，又佢全部都唔用你啦。你又係做過，你哋講到情況先。地古里家啦，古都我慢很担保你喏嘅，因為你佢識點啊？啲嗰啲嘢都嗬。佢拍片嘛，你先話講到情況有乜啦嚇？我冇錯一點啦，呢個別講啊，佢有個嘢先啦，一零菜。佢又係做過啦，佢已經都先先落行。我俾你做到懵啦，俾你就係我頂多數。對，人看住講，佢係講啦，佢係做佢自用嘅，佢只傾我，佢自用幹呢？你哋咁冇來啦，周白你咁就得落啦。佢只傾我，佢只傾這個，你自己知啦。